主席，今日咧勞福局提交嘅文件同埋剛才嘅解説咧，咁我都唔否認，就喺個促進家庭友善裏邊做一啲措施咧，都係有啲進展嘅。不過咧，呢個就同埋我哋呢個小組所睇嘅一個大題目咧，似乎真係只係其中一啲好少嘅部分。我哋呢個小組係講人口政策同措施。咁喺人口方面嘅最近嘅政府嘅預估咧，就令到我哋好擔心。2024年香港人口咧係753萬，2046年去到幾多啊？819萬。咁比咧上一屆嗰陣時嘅預計咧，其實咧個增長速度其實慢咗好多，去到2046年先係819萬，而其中咧65歲以上嘅人口係佔36%啊，超過1/3。咁啊，嗰個勞動參與率啦等等，其實都係令到擔心啊，都係一路有下降。咁而家嘅一年嘅嬰兒出生咧，大約係3萬個度。10年前咧，嗰時都話少啊，都仲係有5、6萬。再之前都係更高啦。所以面對人口老化、出生率咁低咧，我哋支援家庭嘅各種嘅措施，我希望達到其中一個好重要嘅目的。唔係單係咧令到佢哋住得開心和諧啊，而係真係能夠鼓勵到咧。特別年青夫婦咧，夠膽去生多一兩個 BB 因為咧好多社會上對佢哋 BB 嘅成長即係唔係單係理局啊，包括教育啊、醫療等等咧，係唔使佢哋咁多顧慮嘅，放膽啲去培育下一代。我哋希望達到呢個目的啊嘛。咁而另一方面咧，促進家庭友善，幫助佢哋咧，我覺得個家庭咧又唔係單係指而家現時我哋香港嘅居民。亦都包括咧，我哋想吸納嘅新嘅人口啊。最近咧就優才、專才，以至咧高端人才來港嘅，佢哋有啲群組咧，都就一個問題喺度即係頭赤，就係子女教育問題。究竟佢哋子女嚟到香港，係咪就即刻就可以當係香港一般嘅學生，就係咁樣令佢咧揀學校啊等等各方面？唔會有差別對待啊！咁呢度咧都未搞清楚。咁你點樣令到即係佢哋又放心嚟咧？所以一方面咧，我哋鼓勵我哋嘅香港市民生育；另一方面咧，我哋都真係要吸納，而且唔係單係講高端啊即係其他各個階層嘅我哋香港發展所需嘅呢啲人口人力咧，我哋都係需要做。所以我呢個問題，我相信即係何副局長唔好意思啊，即係我諗你站在你而家啲崗位咧，就冇可能俾個好全面嘅答案。但係主席，呢個正係我哋呢個小組所擔心嘅，我哋小組期盼政府要做嘅嘢啊嘛。多謝主席。多謝阿盧議員嘅提醒，因為呢個確實係一個嘅整體成個政府嘅問題嚟嘅。咁又當然我哋阿卓永興司長之前都係幫手去帶領一啲我哋跨部門嘅去操作啦。但係就住啱啱阿盧議員所講嘅一啲嘅題目咧，我哋都有啲可以回應，例如就讀咧，其實就讀確實係而家來港嘅人才咧，佢哋係一個比較關心嘅事。如果我哋分翻大中小學啦，其實中小學而言咧，我哋係只要係肯讀咧就有嘅。我哋所有嘅學額係完全足夠所有新來港嘅人才去就讀，但係當然大家都知道咧，新來港人才好多都係好瞄住全港頭嗰10幾20間嘅中小學嘅，呢個同香港人一般人一樣嘅。所以咧你係非要望住嗰10幾20間嘅即資助學校或者直資學校甚至國際學校咧，咁確實係爭得好犀利。呢個我個仔舊年轉咗校，我都好明顯感受到喺疫情後咧開始有我哋人才計劃推展咗咧，就確實真係咧係競爭劇烈咗嘅。但係我哋可以重新點，教育局都可以再多次去講咧，全港嘅學額是足夠的，呢個係好可以確保。咁所以呢個係一個點啦。咁我哋都唔希望個個淨係瞄住嗰幾間，都冇可能係淨係瞄咗幾間，然後
提供足夠嘅學校。如果你係真係去不斷去吸納外來嘅人才嘅話，至於大學方面咧，因為我哋高端人才咧，確實而家教育局就做緊個檢討咧，係有一啲嘅少少嘅一個政策嘅一個灰色位啦，就係因為我哋高端人才通行證比較方便大家嚟到香港去嚟到香港，無需先找到工作或者係受聘嘅。而佢哋嚟到之後咧，佢哋嘅子女咧係而家呢刻咧，佢哋係會可以當係本地嘅學生去直接入大學。而導致咗咧，我哋因為大學咧，佢哋有分本地生同非本地生咧，佢哋就會有啲人就會可能出現咗情況，有啲嘅高端人才甚至係未嚟香港，而係子女先嚟咗香港以本地生嘅身份去就讀。無論係嗰個佔用嘅名額或者個學費，咁所以咧呢個教育局而家做緊檢討啦，究竟係咪有啲嘅一啲嘅適當嘅規限，令到咧我哋嘅人才真係留港扎根之後咧，先至佢哋嘅子女就以本地生嘅身份去入讀。咁所以我諗呢個教育我哋大概我哋知道係咁多啦。咁所以我哋希望我哋都希望做到一個係對本地家長公平，同時咧都係可以便利吸引到外來人才嘅教育環境咧，令到我哋更加多人才可以嚟香港扎根嘅。多謝主席。主席好簡單一句啫，就剛才就副局長咧，就我多謝你啊，就教育個問題，新來港嘅呢一啲所謂高端人才啊、優才專才，佢哋嘅子女無論大中小學嗰個教育問題咧，就其實佢哋都遇到一啲，有啲可能係溝通上嘅問題。有啲咧又實質嘅，譬如你頭先講嘅大學，究竟係究竟當係本地生、非本地生呢啲咧，都引起佢哋嘅困擾。所以咧，我相信今日呢個平台咧，就真係相關嘅政策局啊嘅，就或者我哋嘅行政部門咧，就真係要多去關心，同埋咧係盡快解決，唔好讓呢啲呢啲咁嘅問題咧一路蔓延開嚟，咁啊令到咧就真係我哋本來係想吸引人才。我哋都想咧鼓勵我哋我哋本港嘅培育我哋本地嘅小朋友，同埋咧新來嘅我哋都係同樣關注，咁呢方面咧一定要做好啲啦。多謝。